我哋咧突發，因為咧阿賢收到對Uto Air Force One 係未有應該香港。嗱，今日係3月8號 2026年，咁就到時條片出街就我唔知有冇啦，但係應該都未有嘅，係啦。咁就我哋就有一位收藏家啦，或者係同好啦，係啦，咁就借俾我哋嘅，係啦。咁就呢對鞋就係呢一個 friend 呢個 IG page 借出嘅。係，喂，多謝你，多謝你。係啊，好癲啊呢個。好癲，好癲啊！我哋拍完㗎啦嘛，跟住阿賢突然間話：喂，傑仔唔掂，我哋要即刻開一個，借多個鞋翻嚟，我哋 check 傾先。係啊，咁而家我哋而家拍緊呢啲咧，就係後拍翻加翻入去嘅，咁就唔想分兩集。咁點解講勁咧？首先我覺得勁就係未出嘅嘢，梗係勁啦，係咪先？咁但係未出嘅嘢，你唔中意嘅係唔撚關事嘅。係唔撚勁咯？係啊，係啦。咁我哋黐正條筋咧，就係鞋啦、Nike 啦、Nike SB 啦，仲要係未出嘅，所以我覺得係勁嘅。係啦，咁就 Uto 咧就係嗱呢一個徽章，好似兩條毛咁咧，呢個係 Uto 嘅 logo 咯，嘅家族嘅徽章嚟嘅。家族嘅徽章係啦，咁佢 Nike SB 有2次出過，一隻灰色，一隻綠色綠茶，都有呢個徽章嘅。係兩條羽毛咁樣。係兩條羽毛啦，係啦。咁點解就未再翻 out 啦？咁呢對鞋咧，我估計就係今年肯定會出㗎啦。咁而家我手頭上呢一個咧，會補翻啲相。咁啊，好正啊！頭先我攞上手都即係唔係啊 sample 版嚟嘅。嗱，咁我覺得只要 sample 版關春事咩？冇錯，唔關你事。咁啊，但係咧，我覺得先影到相同拍到片俾大家啦，同埋咧可以分享咧，佢個重量咧比一般嘅 Air Force One 咧係輕咗嘅。係啊，輕啊，輕咗嘅，真係 skate shoes 啊，成個 shape 咁底就一定係平啦。咁你會見到咧，佢個 traction 係唔同咗啦，個底啊，啲紋啊。係點樣㗎？以前嗱，佢個紋路係啱嘅，但係佢每個紋路之間咧就有啲細嘅裂紋，嘅紋係啦。咁佢見到。咁你得停嗰陣時得得硬啲係啦。咁佢就輕咗啦，同埋咧嗱外側位咧 Air Force One 呢個就一定係咁㗎啦，通常。好似薄咗喎，係嘛？我覺得係呢度薄咗嘅。係啊。咁正在咧係個內側，呢個就寫咗 Uto 啦。係喎。呢度。係啦。咁啊，同埋咧再講一啲咩咧？點解會用灰白色咧？咁咧，我哋其實睇翻頭嗰幾集，我哋曾經有講過呢一對鞋嘅。呢對鞋咧係1982年嘅 Air Force One。咁 Air Force One 係籃球鞋啦，都曾經講過啦。嗱，呢度就係個白灰色啦，同埋中間咧係有一個好似 mesh 嘅一個網紋啦，就係參照翻1982年嗰個款嘅。哇！好撚黐線喎，你係周撚到啲下喎，好撚黐線。屌你，我唔係黐線，只係Uto 嘅團隊黐線。因為 Uto 我估佢唔得，亦唔知㗎。我覺得佢唔係鞋撚嚟嘅，佢係板撚啊嘛。咁但係日本佢嘅團隊咧係黐線鞋撚，係啦，就特登攞翻恐龍之中嘅最早期嘅基因。我1982年嗰個基因倒落去對 Uto 度，所以點解你話白灰色你唔中意唔緊要嘅，但係你知道佢來自邊一度係好撚黐線。係咯，係啊，點解係用網嘅？撲街82嗰個咯，白灰嘅一個，同埋82年係做高筒啊嘛，因為82年未有低筒嘅，佢就將佢改咗做低筒咯，所以呢度係致敬緊1982年嗰對 OG。好似呢個你係估嘅先嘅啫，呢個係我估嘅，但係咁樣估㗎啦，不嬲都。肯定係咁。OK，哦。因為到時嗰 official 出咗話唔撚係喎，咁咪屌唔撚係咯。因為你要先講。如果出咗好撚係好撚癲。係啊。如果出到好撚係你轉紫微斗數啊，唔撚使買電話。同埋咧 ，Air Force One 係有窿窿㗎嘛，睇翻你自己嗰對。呢個冇㗎。呢個冇㗎，嗱82年嗰個都冇㗎。咁如果佢話唔係啊，你夾㗎咋？咁屌你諗起真係寫撚住喺度啊嘛，嗱冇窿窿，白灰色，中間有網嘅，屌。肯定係㗎，我都覺得會係。係啊，咁啊，同埋咧，我就發現咧，呢度個7字，咁啊，我睇過佢奧運嗰啲踩板嗰啲嘢咧，因為我唔係板撚啊，亦都冇做太多嘅 study，佢係冇掛住個7字喺度嘅，除非我 skip 咗。係。咁我睇過佢嘅年月日，佢99年出世，1月7號。1月7號又紫微咯開始。好撚得人驚，嗱個7字咧，而家係我估計佢係7。同埋 Air Force One 就係個1啊嘛，1就係解1月，用咗落去 Air Force One 7咯，呢個就係 Uto 嘅誕生就係對鞋咯，好撚得人驚啊！喂，但係我覺得如果佢全部嘢估中晒嘅話咧，好正，即係嗰個 story 喺度好撚正喎，我覺得。應該都中1/3至1半㗎啦。
真係癲喎！喂，呢個 friend 好撚癲啊！揾到呢對鞋都黐線，同埋佢裏面呢個位咧。嗱，我分享下個鞋墊啦。好啊！呢個鞋墊都有徽章嘅。咁呢啲咧應該係嗱，我見到有隻爪啊，應該係一隻雞爺，古時嘅鳳凰嗰啲啊，係啦，雞，隻雞啊，其實係啦。咁咧 Air Force One 咧嘅 SB 版咧係冇 Air 㗎嚇。係，我唔知道 General Release 會唔會加翻。係啊，但係而家我呢個係冇 Air 嘅，但係呢個都係有嘅。OK，咁啊，仲有呢個都係有咩？呢Air 燈嘅 SB 嘅箭咧就有呢嚿嘢嘅。哦，係啦。咦？唔知喎呢個。我都有加落去嘅，但係就冇加到呢一個。即係話俾你聽啦，個 Air 咧都喺入邊。係啦，個 Air 就喺入邊。咁如果嗱有咩唔好處咧？就係佢一爆，你冇得換咯。呢啲爆有得換，係啦，咁啊唔理佢點解，同埋呢一個咧，你見到佢跟翻啲後期型 SB 咧都有做呢個嘢嘅。哦，係啊，原來我都唔知呢個。但係係踩翻就係呢個位啦，要。係啦，咁啊傑仔就了解多啲啦。咁啊，所以我哋想嗱，仲有咧。都做得好好我覺得。即係 sample 啫喎。咦？喂，我想問個問題，通常 sample 佢做到咁多度大 lock 嘅時候，係咪通常都會閪啲㗎？即係做差少少嘅。而家呢一個咧，我睇個 tag 咧就應該最後期嘅 sample 嚟㗎啦，所以佢 GR 出嗰個咧應該就外觀上就唔會有改動㗎啦。係。但我唔排除呢一對鞋咧曾經出過係直情係用皮㗎咯，因為而家呢個唔係皮嚟㗎嘛，似驚皮。係啊。但係佢可能 sample 係皮嚟㗎喎。佢呢個質地都唔一樣㗎嘛？呢對係咪兩？你 feel 下係咪唔一樣咧？同邊個？呢兩塊。呢塊。應該都係一樣嘅。因為呢啲係貨踩翻好啦，好 fit 嘅呢啲。哦。係啊，好 fit 嘅呢啲。啊，同埋鞋脷咧都有寫佢個全名啦。係。同埋 Air Force One 咧係美國嘅飛機啊，總統架飛機，所以嗰兩粒星星唔知關唔關美國嗰3粒嗰啲星星事啊？屈咗落去先咯。嗱，同埋呢個扣喎，啱啱你睇到呢個扣啦。呢個扣咧，一陣間我哋會補翻呢個。你咁側睇啊，側睇到㗎。係啦。佢係一個嗱，以前呢個扣咧就會寫82一點咁樣，即係1982年。咁今次咧佢改動咗呢度啦，佢冇寫82啦，就寫咗我睇落去咧似係一個唔知係咪日本嘅地方啊，定係 Yoto 嘅誕生嘅地方嚟。好似島咁樣嗰啲咯。呢個地圖嚟嘅。係地圖。即係而家加咗啦 tongue tag 啦，呢個 tape 啦，咁跟住中間呢個 mesh 啦，同埋徽章啦，同埋呢一度。係啦，咁啊其實我覺得一對好容易襯嘅鞋。我覺得型喎呢對鞋，係啊型啊，因為佢唔係 Air Force One 咁大嚿，可能冷係少少扁啲。以前有一對 Air Force One 有個系列叫咩我都唔記得咗，佢係全部都薄啲嘅。哇！呢對如果依家着去日本涉谷嗰啲啊，仆街啊！攝撚到入唔到去啦。街啊！即刻全部入嚟！哦，好撚黐線。好，再多一次多謝燈 SB Forever 借俾我哋。多謝你 ，thank you。Yeah。跟住就係啦，咁係咯，咁到時出嚟大家睇下會唔會去買啦。好，咁今次我哋會補翻啲 close up shot，係咁啦。Nice，再見，拜拜。Yo，what's up？Yes，歡迎收睇啊，第19集 PS， 我係傑仔。我係阿 Jeff， 阿賢。你先。我係阿軒。Simon。噔。今日嘉賓文哥。係。我係張振興嘅師姐文。張振興係啊，但係佢張振興，但係佢姓薛嘅，係漢奸嚟嘅。講下文哥咩料先得嘛？嗱，首先我哋第一次邀請我哋 TAS 就第一次邀請嘉賓啦。咁我哋第一次而家邀請咗嘅呢一位係中學生，係啦，係如果唔知唔緊要啊，知你就照聽啦。佢係學界精英其中一位。主力球員，咁啊佢係代表張振興嘅中學，喺邊度嚟㗎？喺上環柴灣係啦，喺柴灣嘅。咁佢而家就係中六，就係最後一屆打精英賽㗎啦。咁啊，由於呢個叫做技術關係啦，就我哋原本拍咗嗰集咧，佢就未打精英賽嘅。而家呢個 version 咧已經係打咗精英賽㗎啦。係啦，咁啊佢嘅擅長，如果大家知。
就係遠射啦。大家唔知冇錯啦，就係遠射。要自己介紹下咪得？係啦，咁啊就今日點解會邀請阿薛子文咧？就係幫我哋抽呢個獎啊！太平紳士係有兩個太平紳士，唔係張振興太平紳士薛子文咩？係廣告，嗰個，跟住係咪好推廣告？好，喂，咁我哋依家抽獎先定係繼續拆抽獎先啦，抽獎先啦。咁抽獎我哋係你要錄翻台面上嘅。而家攞個錄咪得。我哋有冇影相？我哋唔使啦，就咁影張相，我 cap 翻上去，有大家喺度噶啦。係啦，咁咧我求其攞幾張啦，我求其抽一抽啦。咁而家台面上咧就係有好多張紙仔，係啦。咁啊，一陣間阿文咧就會幫我哋去抽幾個嘉賓啊？四個中獎係咪啊？四個。三個兩對鞋一件衫係咪啊？3個好似係。兩對鞋一件衫。係啊 ，Jeff Staple 件衫。仲有一樣嘢，4樣嘢明唔明？一件衫兩對鞋。哦，其實3個獎品咯，係啦。咁啊，嗱，台面嗰啲咧，你嘅 Kellen。台面嗰啲就係其中兩個啦。呢個唔係中啊，呢個只係佢哋參加而答中。short show 有你哋喺度啦。係啦，答中咗問題嘅。我哋今日威有。嗱，而家見到你，未必一陣見到有你啊，講明。我哋有工作人員啦。都睇到嘅，好係啦。有冇呢個？呢啲係有參加而答中咗嘅。先啊，睇到 hold 住，好，攞多兩個嚟。呢度啦。係3個。OK，攞3個。好，就咁啦，就咁。OK。答翻台面先。咁而家台面上嗰啲咧，我哋就會去抽噶啦。咁大家知道自己有冇答問題噶嘛？因為今年係新年嘅關係，所以我哋有嘢食嘅。喂，我哋一路接一路傾偈，一路咩咯，好嘛？好。好，咁而家我哋去翻文章嗰 part 先，喂。我哋有啲咩準備要問佢㗎？你最叻係乜嘢啊？最叻係打籃球，同埋上集唔係咁講嘅喎。唔係上集，係上次。上次 OK。最叻其中一個係打籃球。係啦。咁啊，佢有多功能㗎，咩劍球啊、滑水啊、舞獅啊，佢都中意嘅。我哋住西貢㗎嘛，係咪啊？係啊。哦，西貢嘅代表啊！喂，其實我想講啊，不如講下上次 Some City 間嘢先啦。講咗單嘢先啊！你 Some City 波羅可能 Some City。哇！有 pizza 食，有嘢飲，正，好撚正，真係好撚正。因為我醉咗，我想問我哋係4張少少喎。我哋加翻 IG 先嗱 ，Some City 同埋波拉 Holic 就係呢兩個單位，係啦，佢哋就發生咗一件事，就係每年一次喺香港度舉辦一個籃球比賽啦 ，Free on Free 係啦，咁就贏咗嘅人咧就會代表香港去日本再打咯喎，係啦，咁就我哋當日呢度全部都有去嘅，而阿薛子文就係落場添，係啦，嗱我可以講個個都勁噶啦，入去冇渣噶啦，但係好快表種捉我入咯。係啊，最快搞氣氛而玩 freestyle 嘅嗰個話俾你知邊個？佢一個中國人，香港籍，就係佢啦。嚇，係咩？哇！跟住哇，全部都係佢搞先㗎。我見到佢插後花甩撚咗手喎。嗰度係中段嘅，嗰個 skip 咗啦，睇唔到。一開波已經 mailman。係。我呢個後我見到。呢頭係啦，呢頭見到呢頭。左手。係。佢最早第一個做嘅，因為咧個個去到都識插花嘅，但係你話要即刻玩咧，未必係第一個咁帶頭啦。定抽。其實係咪一定要玩花巧嘅咧？你哋覺得？嗱，你可以用 basketball 打贏佢哋 ，OK，但係你去到日本嘅時候咧，班友仔唔係用 basketball 打贏你，佢係一定用 one on one 咁樣去贏你，認住贏嘅要，係啊，贏家贏我贏你係認你係嘛？係啊，要認住贏你，輸咗唔緊要，佢夠贏啊嘛，咁啊係咁，佢哋唔打點戰術㗎，個戰術就係傳個波俾佢，就搞 one on one 咯。你嗰隻手我傳翻俾你繼續。喂，文哥講嗰日你咩心情啊？其實咩 feel 啊？有冇心料啊？嗱，唔好 sorry 啊！嗱，以我所知，上次西貢Hooligan 啱搞過一次，你參加咗一次呢個比賽啦，咁有少少經驗啦。跟住今次落入去 Some City 呢個係真係認真嘢嚟㗎嘛？呢個唔係玩玩下啊嘛。全部入去都勁㗎啦。係啦，冠軍可以飛去日本打啊嘛。所以上屆冠軍好近。所以到今次你入咗去呢一下啦，你個 feel 係點樣？哇！咁樣㗎，同我打學界啦，定係點樣？你有啲咩 feel？我入去第一個眼界係有少少緊張嘅，因為嗰個氣氛係好好嘅入到去，跟住我哋嗰隊其實就砌一隊中學生比較勁嘅隊去打啦，即係我張興可能諗3個，跟住再諗
我個黑鬼 friend David 咁樣啦。之後呢個比賽同平時嘅3打3唔同咧，係佢係入咗波係會要 check 波先開波嘅，但係正常依家 FIBA 嚟嘅3打3係你入咗波就即刻另外一隊就可以一拎粒波就可以出圈，快好多，慳好多時間。但係呢個咧，如果佢嘅球例係你入波係輸咗隊開波嘅，不過要出翻去中間跨葫蘆頂位要開波咁樣先，要公平先可以再打，係啊，要公平，係要公平。同埋 M1 係有呢個罰球加持嘅，如果罰球無論炒定入都多一球開波機會。入完再開。跟住我自己小組就係第一場就係打冠軍嗰隊啦。依家過去日本打嗰隊。勁啊！有個細路仔好似花大吉嗰個啊！我哋大吉啊！我打佢哋嗰陣時係花大吉個樣似卡通片嗰人。打佢哋嗰陣時好似係和咗嘅，跟住就俾人一球罰球絕殺咗，之後就哇！係有時係咁啊，有時真係咁。即係佢一開波已經係對原來當日最近嗰隊。但係嗰個大吉我知邊個有 step back 又成咁樣㗎嘛。嗰個係打現役球員，已經係甲一㗎啦。甲一㗎嗰個。嗰男仔甲一㗎原來。瑤瑤啊嘛，嗰個瑤瑤係。瑤又唔係話。佢都係大學。唔高大㗎，又唔係技術同速度好快嘅。似我佢大我2-3年啫嘛。邊個啊？花大吉打甲一，大佢2-3年，打甲一，甲咩隊啊？智力超勁，我打智力啊嘛。但係我絕殺唔係俾佢絕殺。佢俾另外一個絕殺。哦，犯規啊，好似係。俾一個冇去嘅叫吳浩然。哦。嗰個球員絕殺咗。唔加結添。仲有另外一隊種子隊就係 Are You Free Tonight 啦。超正，有一個靈魂人，唔係靈魂人啊，有一個係打不死嘅高大嗰個叫咩名？阿賢啊，都係叫阿賢。阿當，啲人叫做阿當。嗰個係阿當好後生嘅又係。同場鐵骨，應該大佢一年。好鬼搞笑阿當，我見到佢唔知入完球波嗰啲人喺度同個球星拗緊嘅時候，跟住佢擁我哋翻入去啦你。我知好勁啊！佢最鬥雲啊，嗰係佢最快打得起同打得着。因為好似甲2啊嘛。曾經打過甲一，總之都係啲甲一、甲2嘅球員嚟嘅。前甲一，上年永倫係。咁你個 feel 咁即係咁樣對完呢個嘢，咁但係有啲咩得着啊？你覺得？得着係即係見識唔夠多啊！即係其實得着就係要下年繼續打見識極多嘅一個比賽，但係我喺度宣戰，下年一定復出。一定要 road to Japan。宣戰邊個先 ？Road to Japan 係宣戰今年嘅種子隊咯，依家過日本。因為下年佢要㗎嘛，下年佢要打。調翻轉佢係種子隊咯，變咗係啊。復出瑤瑤啊，姚卓希。即係瑤瑤啊！你真係花大吉。花大吉啊！佢樣似花大吉啫，係我哋俾佢嘅。大吉就叫佢咁樣。同埋中場我見 one on one 都好正。好正啊！你一球係你成功守到人。係啊。係嗰個即。喂，其實我想突然間講呢啲咧，我想講咧，其實咧呢個 game 咧，佢嗰啲即係挑戰性都好高。好好睇㗎，就係要呢啲啊！我覺得係即你接唔接受到咧？有冇人挑人哋？有人挑人哋嘅。因為我係比較中意呢個風格嘅。冇錯，最高彈數。你入交人梗係挑釁人哋啦，點解咁樣俾人入得住？跟住係啊，嗰個3分。美國都係 chess talk 嘅大佬啊，但係冇人搞 MJ 咁解啫嘛。MJ 唔敢搞啊，就係 shot 咋你啊！佢打得唔錯咯。佢冇擺你 highlight 咩？正。啱啱講翻少少先，佢哋賽例咧係2節，就幾多分鐘啊？4分鐘啊，係咪啊？4分鐘，係啊，4分鐘一節，唔停標，跟住就4分鐘之後咧就會有個 one on one 環節。佢嗰個 one on one 咧係自己可以揀嘅，佢係你係輸緊嗰隊揀，要打 one on one 啦，定係3打3要個球權，你可以唔打嗰個 one。但係個個都揀 one on one。係啦，如果揀 one on one 咧，就係輸緊嗰隊開波。係啦，無論你射定係鏟，只要唔入就完㗎啦。定係你要 round two 嘅球權？原來係咁嘅。咁我下年可以繼續去睇。有啲似傾偈。有我哋夠唔夠膽參加咧？輸咗喎。我哋嗰啲應該參加唔到啊！佢冇40加喎。開40加 Man Open 啊嘛，唔係啊 Man Open。冇40加，開40加啦，係咪？唔係，佢有 Man Open，即係任何年齡
唔得撞唔到㗎，嗰啲好得人驚嗰度。因為點解咧？撞下完咧，佢哋嗰個火你咪成個禮拜開門都當當啊！哇，撞一下內傷啊，大你佬！ David 攞俾我哋嗰個黑鬼。哦，嗰個又係黐線嗰個嗰個好中意撞人但係佢撞得嚟係好合法嘅，係冇撞整傷嘅。冇起爭冇食。正宗坦克車嚟嘅啲名，正宗坦克車嚟。咁就4分鐘完，跟住就抽 one on one，跟住就夠4分鐘唔停標嘅。所以你一唔好彩一射個罰球咧，起碼慳咗冇得30秒㗎啦。係啊，會唔會就係咁咪嗰個罰球咯？唔係嗰個係完咗㗎，咁啱嗰球正尺度咁樣，冇諗過，即係冇諗過嗰下 contact 佢會吹 and1 咧，俾人 and1。哦，記得啦，你個 friend 嗰日 high 佢。喂，我哋加翻2球 highlight 喺呢度，就係嗰日佢哋打嘅比賽嘅時候嘅 highlight。我追嗰球 mailman。依球睇下左邊上誒，阿傑都有打啦，阿傑都 mailman 啦。啊，唔係佢 all the way左手機行走咗去。係啊。其實我覺得佢係擺手，佢係咁。你今師兄要袋多2招咯，2026攞多2招，跟住後尾對頭先阿瑤瑤啊，係嘛？一下 in your fucking face，baby，嗰個都唔係傻。你上，慢慢㗎啦，跟住冇瑤瑤㗎，瑤瑤係啊過咗個 pass 嚟。咁大家咧就要睇翻我哋揾翻條 link，盡量俾你睇翻當日嘅比賽啦，係啦。咁我哋啱啱只係 highlight 啫。咁呢度就完啦，Sim City。咁就下年復場揾瑤瑤。好，跟住就我哋抽嘢，抽翻嘢先。嗱呢度咧就係2對 Jordan 1同埋 Jeff Staple T 恤簽名嘅，係啦。咁就抽咩先啊？睇 T 恤先，唔係 T 恤T 恤件 T 恤先定咩啊 ？T 恤好咯，波鞋先。嗱，我哋嗱，跟個鏡頭先。呢度有咁多啊。OK， 好，等佢抽啦。好，我哋跟住拎上個鏡頭度。Low 289喎，咦，咁撚似我 friend 嘅？可能就係你個 friend 喎。有冇 focus 到 ？OK， Low 289。嗱，呢個係抽到咩話？波鞋先嘅。Low 289，攞嚟出嚟，恭喜啊！ 8號定9號先？到時自己嚟揀啦。 89唔係我 friend 啦，89。Jordan 1。呢度張單啊，抌咗佢先。屌你咁樣中咗我開眼抽。我哋希望俾我哋做啊，唔覺得係正啊？抽咗個係咧係咁樣。喂，抽一個得唔得？可唔可以抽一個？好，抽一個。你開，抽一個俾你開。抽一個俾你開。呢個完咗㗎啦。而家下一個抽咩先？呢個都係抽咩先？都係鞋。都係鞋。OK。拎過去，女仔嚟㗎 ，Chin Michael 1602好似係。Chin Michael 602喎。對過去。CHING 啊，師兄係嘛？CHING 即係師兄。師兄啊。得唔得到？跟住 Michael 602啊，恭喜你。OK。跟住我哋係抽 T 恤。T 恤啦，喂，呢個簽名喎。嗱，呢個係攞件 T 恤出嚟先。呢件 T 恤好有意思啊！過嚟。係啊，買件。哦，拎翻張單出嚟。係啊，拎翻張單出嚟先。好，嚟。呢個係 Jeff Staple 設計嘅 T 恤。簽名啫。加佢嚟蘇一迪簽嘅。簽名喺呢度。打橫簽啊嘛，首次打動簽。打動簽係首次。讀名。出牌。英文嘅嘢係咪先交翻俾鏡頭前面嘅人去處理啦？咁就嗱，恭喜你啊喂！恭喜！呢個係 CHUNG 抽獎 TREVOR。Yes。我哋3個。呢個要留翻呢個。3個。sorry，袋落去啊，係嘛？拍緊嘢，所以聽唔到點解住。執翻落啦。你執翻落 sorry。啱啱嗰個啦。阿軒冇中咗嗰個啦。睇先，啱啱中咗係呢個。我哋一路。多謝所有參加嘅人，我哋會繼續定時揾啲嘢俾大家抽下嘅，係啦。我以為啱啱你話定時揾啲嘢拍下。喂，但係講下先啊，啱啱嗰3個人如果唔嚟攞咧，我哋就會再冧落去咯。跟住我哋做翻呢啲抽咯，翻啲包。咁攞個嚟先，裝翻住呢扎。咁唔得再寫過嘛？如果有就睇過。我諗 skip 下。
留翻呢班咯，係啦，留翻呢班。好嗱，所以咧唔中嘅人咧，你就睇下有冇人攞。我哋再抽會出 IG 證明，或者拍翻條片證明佢嚟攞咗嘅。story 咯，我諗係啦上嗰啲出 story 咯，係啦。恭喜你哋啊！好，多謝我哋支持，我哋繼續今日係嘛？我哋繼續。 20分鐘，仲有20分鐘。 20分鐘。到20分鐘。喂，係頭先好似其實冇乜介紹過文仔係嘛？未介紹晒。我哋要問佢啲嘢。嘢問佢嘢，問佢我嘢。哋準備咗啲問題問佢。你個高度、長度。長度、闊度、深度。闊度、嗱，第一題。連周、現時有幾多對波鞋？我哋講，因為咧，我知你係所有波鞋都要攞嚟着嘅，係啦。咁啊，你講實數得㗎啦，有幾多對？大約數約數講。着嘅唔准諗即刻答。 50-60對， 50-60對。嗯，哇，50-60對攞嚟着打波都幾得人好誇張嘅驚喎，其實嗬？佢50對係好撚 master 㗎啦。着過打波喎，係啊。淨係攞嚟打波50-60對啊？應該係。除咗Jordan 1 low cut 咯，TS 嗰對。係啊，唔係喎，打波喎，淨係講打波嗰啲喎，啱啱打波我哋5對都多啦，係嘛？喂，打波50-60對，咁着咧即係嘈嗰啲啦。着晒啊，我唔燥啊。唔錯啊，跟住我都係着。 Very good。好，着晒我唔嘈啊，好快啊！第二題。最後答案。喂，我哋喺度食薯片，嗰個咪會唔會收晒嗦聲㗎？正咯，可能啲人成條片就 keep 住聽呢個我係。哋 like it 係夠超啊嘛。我有聽過。ASMR 我第二條問題。目前有咩鞋對於自己係最有意義啊？ Kobe 6嘅 Gigi，即係黑色嗰對，黑色嗰對黑白色嗰對。我見你比賽都有着。我有見精英有着，精英仲有着，佢仲要換鞋兩對啊！鞋啊！都換鞋啊玩啊！換鞋係啊，呢個甚至四呢個黐線，我攞4對鞋去打4場，係啊，仲要打半場嘅喎，得10分鐘，係啊，攞4對鞋過去，即係40分鐘4對。喂，真心嗰啲玩具嚟，老閪都攞去玩，即係開開心心，即係我覺得咧，你去到即係例如佢隻 Gigi，我唔知阿文仔問呢個 feel 啦。你真係着你中意嗰對鞋咧，係勁啲㗎，唔知勁乜撚嘢啊？好似打機嗰啲換係勁啲嘅，唔知勁乜撚嘢。但係我唔捨得着喎，文勁個精神咯。我唔捨得着，我中意嗰對鞋，但唔捨得着喎。喂，你覺得文仔你覺得咧？係啊，精神啲啊，我覺得。係精神啲嘅，係有個意義，唔知乜撚嘢意義，但係你咩 feel 啊？點解你一定要着有靈魂咁咯，好似咩啊？有靈魂咁咯，因為佢我着親佢都攞起碼攞10分以上，雙位數啊，着親。有功能啊，準程度加㗎，撳咗嗰個精神入邊，撳精神加10咁樣，命中啊！命中命必中㗎嘛，係啊熱命中㗎嘛血咁啊！哦，我見到有個 IG handle 即係我唔記得咩名啊，佢有影當日精英賽啲人啲鞋咯，好多 Kobe 啊，好多 Kobe，好多超多 Kobe，最多係 Kobe。估唔到。我真係完全見唔到人着 Jordan 同 LeBron，呢個唔准叫啊！其實如果係啊，其實喂後面有阿 Bosco 今日幫我哋喺後面撳，係啊我哋有我哋有呢個。我有工作人員啊。如果你中途換一對 Jordan 1芝加哥落去打一個 quarter 換翻出嚟就神㗎啦。係啊，俾教練屌死應該。攞攞廿分乜都做唔到。你做乜撚嘢？係啊，我見 Jordan 咁做，我跟下啊嘛。跟住下一個問題係咩問題？Gigi 係你最中意，但係 Gigi 咩價位啊？知唔知而家係賣到2800、5、6千蚊啊！ 5-6千蚊全身5、6千蚊㗎啦。全身應該6。喂，點解你咁中意咧？喂，中意。哇！嗰對鞋好神㗎，因為首先嗰對鞋係唔小心漏出咗，跟住有啲人攞住，跟住個炒價去到好高，跟住冇人賣嘅嗰對鞋喺你又喺又知佢喺 Full Locker，即係啲鞋到咗㗎啦嘛，跟住有一對拎佢出去賣，跟住啲人咪炒到黐線咯。嗰對鞋唔賣得幾個月後先賣㗎，跟住即係有 G.R. 就 release 咗即係嘅。提早唔小心買。最後 release 咗嘅，但係係啊，好撚貴嗰陣時，嚇到震都腳鳩埋啊！我成日諗住裝到佢先知啊，呢啲佢係知啊。嗰日呢個係啦，咁啊第三個啊，好啊5、6千蚊啱啱 Gigi，港幣喎港幣。 ，OK 港幣。有冇咩 dream 咁 shoes 係想有？即係一對好想買嘅鞋未買嘅，為之 dream shoes 啊！街買嗰啲。哦，仆街買咗，你再諗。即係有一對，即係問幾嘢㗎？有對，我有對 Kobe 嘅，對而家冇靈魂。係啊，嗰對 Kobe 6 EYBL 啊。係 EYBL 係。哇！呢個咩？嗰個又係皮幾嘢。哦，上次我哋拍嘅時候，佢講過呢個咯，係啊。未買。EYBL 未買呢對嘅。哇！發覺鵝裝魚子醬好誇張啊！萬幾蚊如果買嚟着嚟打波，幾嘢一客喎！我想問樣嘢，如果你真係萬幾蚊
買緊到，你打唔打？打。依家中意籃球嗰啲，我哋冚撚就係依下啫嘛，一下咯，即係我覺得點都有個回憶啊！依下係好撚正。Simon 一着幫佢冚，雞嚟嘅。咁你可能着好啲喎。雞嚟嘅。咁我加翻張相啊，咩 EYBL 喺度啊，咁樣就我係啊，Oh my god！我即刻群慶嚟咗，終極王啊！呢個目標。喂，你求其整個嘢打格仔袋係咯。喂，呢對鞋有冇得講下點解咁終極想買佢嘅？打算啦。佢好靚咯，同埋有價值咯，呢對鞋5公次啊！呢對鞋5公次好少人會有，蚊幾嘢梗係唔公廁啦。我好唔中意啲公廁鞋啊。嗱，公廁鞋佢嘅意思係咧，多人着條街比較多。係啊。但係其實咧，大家都係 Nike fans 咧，就好難避免唔係公廁鞋㗎。除咗咁聽得得，有用價錢嚟取勝呢一樣嘢。我抹手嘅，喺度嘛。全身啊！誒唔係喎，喺度啊！阿仔要張濕紙巾。好，喂，繼續。第4個問題，平時見到有着 Kobe 鞋落場實戰，佢真係有啊。到底點解會咁吸引你着 Kobe 鞋？舒服定咩？舒服定係因為 Kobe 精神？我一開始係着全部 Kobe 都着嘅，即係456啊、678咁樣我都着嘅。但係我自己最中意着到中學嘅時候，最中意 Kobe 綠就死煲 Kobe 綠，其他就間唔中買下。綠係特別舒服定咩啊？你係到你清醒覺得籃球真係好中意打嘅時候，係咪已經係着 Kobe 㗎？係啊，所以你用嘅 Kobe 同埋 GT 級 One 咯，即係我 GT 級好似話好舒服㗎喎。係 GT 級舒服㗎。先咪拍翻入。 GT 級 One 震晒，但佢冇 Air 喎，冇 Air 㗎。全最震啊嘛，係啊，全 Air 全酸。啊，全 Zoom 咩啊？係啊。咁樣原來。喂，GT 級其實我都幾想試下㗎。係咯， GT 級 One 我覺得佢個價一定要做錢 GT 咧，級 One。其實佢嗰 GT 咧嗰對鞋咧個 feel 咧好撚似 Kobe 即係全功能嗰啲 feel 啦，但係個樣真係爭係嘟啲嘅，個樣嘟一 GT 級 One 喎，GT 一代。係一代都係嘟啲嘅。佢有對熒光黃色我都幾中意，但係成對跑鞋咁嘅樣，大佬。係啊，其實我都覺得幾靚。嗰對嘢好包腳同埋好絕地嘅，好絕地，哦，就係絕地係咪？係絕地同埋包腳咯，好好絕㗎。嗯，係啊係啊，嗰對鞋好貴㗎，我記唔好意思得一出已經係以實戰籃球鞋嚟計，已經炒到2000幾嘅。而家幾年後已經去到3、4千㗎啦。係啊，復刻嗰啲冇咁咩？而家嗰啲1700蚊、1100蚊都要。復刻咯，唔好着嘅復刻唔好着。哦，唔好着㗎。係咩？咁樣貴係啊原來好貴嘅 GT 啊！我知道呢個係但係冇買過，震都腳鳩埋啊！復刻唔好着，復刻唔好着㗎，我又唔知喎。佢好似話啲嘢係一樣，但係就着落去個感覺爭緊啲。我信晒㗎，我有佢整嘢嚟㗎嘛。從來冇復刻過，都係我有買，我買咗對雨線岩咯，復刻。咩？我買咗對雨線岩。哦，即係粉紅色嗰啲。粉紅色嘅。佢啱啱講嗰啲係一個系列 charity 係啦嘅系列嚟嘅。係用白色、粉紅色嚟做。跟住有咩問題？第5題有咩目標？將來想點？打甲1定係做教練？哇，正常嘅喎，即正常打下甲1，跟住出名就做教練㗎啦。會唔會話都係想打職業㗎？會想打職業嘅誒。你跟佢打緊甲2啦，好似越早越早哦。佢打緊越早嘅。係第一個目標係入咗 U 先啦，可能 Con U、At U 嗰啲打個大專杯先啦。而家有冇大學已經邀請你過去讀？暫時未，因為係咯，未。依家未有嘅。即係有咩方法可以有咧？去睇中你籃球就係啊。幫你咯，幫你。揾教練幫下手啊！打劫都讀晒，我想讀大學啊！啊，即係其實咧，亦都係咁講啦，冇得 skip 嘅，都係要讀咗個大學先，跟住就。但係出名啲可以幫助你再大啲，呢個我覺得係一定關事咯。即係大學嗰度都有啲係專打籃球嘅大學嘅。咁冇啊，佢哋都要演過嘅，可能運動員計劃咯。讀書勁嗰啲 U 都打波都勁，即係 Poly 嗰啲讀書勁啊嘛。又要讀書勁，又要打波勁。CU 都間學校係間學校。係啊，即係佢有兩種人嘅，佢有啲讀書人同埋打波勁嘅擺埋一齊。哦，係啊，讀書啦，喂，出去打波，另外一班啊，所以就可以制衡到兩樣嘢。咦，反而我想問咧，其實如果以計，我見你 IG 都幾千人 follow 啦，其實都叫有啲名氣啦。其實落場大唔大壓力嘅咧？
我自己可能唔大壓力，其他我唔知真係我差唔多。因為咧大壓力，因為嗱，我發誓先，我睇緊波嘅時候啦，然後你一唔入咧，我後邊有兩個觀眾話：哎呀，又唔入添，哎呀咁喎。哦，我聽到究竟大唔大壓力嘅咧？女嚟㗎個女係啊，嚟㗎，哎呀，我唔想講，嗱，佢自己講係啊我可以幫你。有㗎有 fans 㗎，係啊，誒又唔入添，哎呀又唔入添，哎呀，我哋咁講佢似好渣咁樣好靚仔啊！係啦係啦，我後邊嗰度係滲緊啊，開始有 feel 到濕濕地係咯滲緊。喂，點解老尾如果喂，我就係想知大唔大壓力嘅如果嗰度。打到你有 fans，係啊，真係有 fans，喂，我都有 fans 喎，我屋企有5隻狗，一翻我老嚟，婆，你係佢哋嘅 fans 啫，勁啊，咁細啊，有冇壓力？有冇壓力？係咯，有冇壓力嘅？其實有冇壓力真係我自己淨係我自己，我就冇嘅。好但係你唔知因為因為你唔知啫，因為你唔諗住。即係我知，我一定知，有人舉牌又佢知啊啦有。人舉牌㗎。係咁哦有 friends 嗰啲可能會 post story 咁，我打完第一日哇，係啊成班我揸水讀半場嗰陣時，出去見人着薛子文件衫嘅要， What the fuck？係啊，都聽咩啦？係啊，着住咦薛子文件衫嘅喎，啊，nice，我成日都想知究竟大唔大壓力嘅落到場。中學嘅球星咁多人望住一定係係啦。唔大壓力嘅。可佢唔大壓力能我第一年咁我未出名，翻嚟我未出名嗰陣時仲緊張。咪而家都未出名啊！搞掂先，搞掂先，快一齊啊！係啊，衰，今年就我壓力就唔大嘅，真係唔大落場嘅壓力唔大嘅，係 enjoy 好 enjoy。打咗幾多場精英啊？你打咗幾多場精英？打咗幾年？打咗幾多年精英啊？打幾年啊？咁樣計？一年一次噶嘛 Nike 精英，打咗3年3年15精英年開始3年嘅，精英15年開始。哦我打咗3年，我自己打咗3年。屌我搞緊錯咗，以為一年係打好撚多次。一年一次嘅咋？一年一次我話年打，你 unlike，我同你喺將軍澳打，係啊，我讀4張嘢打咩啊4 plus 咯。 ？40 plus。喂，跟住繼續有冇壓力啦？喂，我想問，除咗壓力啦，即係咁樣之外啦，有啲咩感受？即係如果啊，卡片，你真係喺嗰個 moment 裏面 mistake 咗某啲嘢，即係例如你突然間情緒到緊咗，突然間可能嗰條友拉衫啊，叫咩？條友拉衫，啊，我有個拉衫十一號拉衫好撚正啊！拉衫嗰下呢隻男，即係。仔啦，喂，嗰下我睇緊啲好撚多 angle 喺嗰度，好撚正啊嗰即係個。我覺得係即係你完咗啲比賽嗰一刻咧，佢咁樣拉衫真係好撚嘈。但係如果我哋觀眾咧係覺得唔好做呢啲啊，你知唔知嘅 friend 嚟先？嘅話，即係你知唔知係啊？唔係唔識。即係你知唔知？你如果你係觀眾，你會唔會覺得係即係當其時應付緊，你梗係覺得哇！屌你拉衫，我要即係着踢啦。但係你係觀眾嘅時候，其實係我哋係唔會着踢噶嘛，我哋就係睇佢着踢嘅啫嘛。係啊，睇下會唔會但係真係出手先。係啦，即係嗰啲時候其實係點樣去處理咧？即係如果啱啱有掹完衫，你嗰下僆仔男之後啦，下一次再掹衫，你會點樣處理？都係情緒嘢啦，呢去一啲係去或者空一空同球證講啊，唔好可能打埋佢嘅。話俾媽咪知啊！即係會，即係會空，即係會空。一定，我覺得呢個係我哋講掹衫嗰喎，我覺得掹衫啊！男仔球員要有嘅性格嚟嘅喂，大佬你俾人掹或者俾人食咗一爭咁，你梗係下次唔好啦。佢下次唔會嘅。去翻咁樣，即係我覺得嗱係係啱啦，我覺得佢處理得好嘅嗰日兩樣嘢啦。如果喐手，鏡頭望住你，嗰個人唔做動作又俾你入，佢唔整傷到佢底下停到佢，我覺得都算係舒服㗎啦。如果佢係出爭攝腳或者係令到佢受傷嘅動作，就更加唔好睇啦。佢係掹衫導致佢 stop，佢唔夠你佢快冇受傷啫。嘅嚇，佢唔夠你快係嘅啊，嚇，佢起碼冇令到你受傷咯。如果佢扯爛咗件衫咁點啊？都紅㗎，都紅即係如果下一次你都會再係，你一定會嘅喂，真心呢個山雞喂，啊！佢輸緊嘅嗰陣時追緊分嘅喎，一定着㗎，大佬，你唔係搣緊喎，係咪先？我有機會立多兩入分㗎嘛，追到㗎嘛。因為我睇因為啱啱你行咗咧，我哋就問即係嗰個比賽上面佢有啲咩嘢係感受過啊？呢一球係其中一球，即係幾 highlight 啊，都幾講翻個 result 先，最後張振興係打季軍戰，係贏咗贏咗嘅。幾多比幾多？
幾多唔記得。幾多？真係唔記唔記得㗎。總之贏一分季軍嗱，但係講緊對上一次係第幾啊？第第二係啦。咁今次係都係3甲之內嘅。咦，我有一個問題想問我，sorry。咁你最後有冇復卓到？原本你係喺嗰間學校轉過張保國保國有復卓到嘅。8強贏咗。 8強贏咗。咪叫鳩佢啦！呢啲老味，咪點樣砌個靚 story 出嚟啫，將你做啦大人㗎啦，咁啊係，佢做啦大因人。為佢離開咗嗰度再贏嘅。係。喂，但係當日有一個球員都幾勁嘅，好似叫我問過佢叫新爾係咪啊？係。哦，大家都個個都黐線。我13號，係咪13號？唔識飛啊！唔會1號啊！佢細粒唔會13號啊，大號數係俾啲大隻佬嘅。係啊，有識飛嗰個啦，好似4號定保國嘅新耳啊，講緊我保國啊，唔係佢哋嗰場，我以為佢嗰隊，佢哦嗰隊幾個都13號勁嘅嘅，黐線㗎嗰嗰個。個13號叫阿謙啊 Paco 哦，13號爭2分有3場。係底嗰個。係係講漏嗰咗個阿明、張振興，佢第幾節先出嚟？第三節先出嚟係咪？阿明3啊，係咩嚟嘅？呢個係咩事啊？巴扎頭爆炸頭，誒佢傷咗嘅。第一場打球唔抽傷咗。傷咗，所以佢第一節、第二節冇出，第三節一出翻嚟，哇嗌到救命因為！我哋嗰陣時贏緊20分，跟住就俾佢心一撩齊猜。嗌到心撩心撩，因為佢老母閪，我要其實佢第一二節喺側邊都不定做緊嗰啲熱身 recover 嗰啲熱身嘅，之後就第三節個分數又拉得開，咁就佢都 last 一年精英賽，俾佢落去試下 try 下喐唔喐到。第一球3分3分，第二球3分，有籃板有成，超正！呢個都係佢有上過嚟㗎，都似我。上過嚟㗎，係啊，我哋都支持佢嘅，係啊勁啊勁！呢個都呢個都係明星佢射嚟招好靚㗎，一出嚟震㗎，就有嗌到 fans 㗎癲咗啊！係啊，有張振興個個都有 fans 㗎，但係阿明個頭比較大，比較髮型比較大啫，係個髮型嘅。係啊，佢髮型好有型嚇，咁大個嘅，搞搞頭先，我想講一講哇！我即係可能第一年打精英賽就少接觸啦，我自己嘅後備，因為我喺保局嗰邊打嘅第一年。之後第二年同第三年咁，我都係主力啦，一年係主力，一年係隊長啦。我覺得係有分別嘅嗰個感受，即係第一年，唔係應該係第二年，係張振興嘅第一年啦。係張振興嘅第一年，我係一個主力全得分手咁樣啦，即係全得分手嘅啫。咁我唔需要任何責任都唔係我做嘅，我淨係我個責任就係入到波catch and shoot， catch and shoot 入到波，或者關鍵位都係我入到波，跟住守到波就完，咁就夠㗎啦。我嘅責任就完成㗎啦。咁但係第二年咧，即係我係一個好唔 humble 嘅球員啦。我喺球場入邊，我認嘅，即係我好多 chest talk， 好多 chest talk 或者要嘅，死都要 chest talk 嘅動作啦。個要嘅，有火。呢個係即係好多專業嘅教練都俾我嘅 feedback 覺得即係如果你更加 humble 嘅話，咁你就勁，更係咯，更加勁同埋更上一層咯會。跟住咁我就第二年，即係我今年打精英賽都好少 chest talk 啊嗰啲咯，係啊，做分波多啊，第三次，第三次，睇低嗰個。你講緊第二次嘅時候開始打啦，喺精英賽喺張振興嘅第二次打精英賽，今年係。正之後嘅咁我係隊長啦，跟住我喺精英賽頭段、第二階段同埋8強，我都好少出聲，都係同上年一樣，都係一個得分手嘅。跟住我4強就咁人哋釘死我啦，或者可能唔係咁容易攞到波㗎啦，佢冇乜空係未必有咁多，位射波㗎。未必有咁多球權。做防守你哋見到。見到，未必有咁多球權啦。咁就點解我會可以喺個場度咁耐咧？首先第一定唔可以有 turnover 啊，呢個係令到隊波會沉落去或者會泄氣嘅，咁我一定唔可以做啦。咁呢樣嘢我都有，即係我 OK 嘅，係做到嘅。我好似2場加埋都唔多犯規㗎，2、3個。唔係犯規就好多，但係 turnover 就3個以內咯。好犀利㗎 ！turnover 即係失誤俾翻個波人，係啦。咁就留喺場嘅第二個 point，呢個先係重點，呢個先係今年我覺得成長咗嘅重點啦。就係隊長應該要即係出聲咯，或者你要擔起支大旗，唔係你拎到分就係擔咗支大旗咯。擔起大旗係你要出聲啦，提點隊友啦，勵志啲或者激勵。成隊波頹晒嘅時候，你一定唔可以頹，因為你係成隊波嘅定心丸嚟嘅。你要提翻起個士氣，呢啲係靠你嘅，所以就今年嘅責任唔同咗咯，只係有學到，有大成長咗。佢係隊長，佢隊長。我哋啱啱介紹嘅時候介紹咗，
所以就今年你問我有冇訪問啊，或者係咯冇 Nike 啊，或者冇睇到嗰啲俾我做訪問，即係4強咁，因為我冇特別出色嘅表現啊嘛，即係特別出色嘅表現當然係外界睇到嗰啲啦，即係入到波或者攞得多分就勁啦。但係今年學到嘅嘢係做隊長，點樣做隊長？係啊，呢個先係今年我覺得有學到更加開心嘅嘢咯。係有嘅，你覺得？因為我即係我唔係自己覺，我自己係覺得嘅，但係就即係唔止自己覺得咯。教練或者其他嘅教練俾我嘅 feedback 都係覺得哇 OK 喎，你今年真係 humble 咗，因為我第2場連入3球3分，一接連入3球3分，我都冇做過任何動作，就咁自己俾自己一個鼓勵咁樣，啲鼓勵嘅動作就完啦。跟住好多教練都見到我有出聲啊，嗰啲係咯，見到我有出聲啊，或者有提點隊友，或者其實我呢2場波嗌到把聲沙晒啊！第2日已經頂唔住啊，已經係沙晒。好好睇啊！好好睇，年都要去。係啊，跟住今年係第10年搞嘛，好似係11年，係因為好易記嘅協恩11年吧。好易記你有廣告收咗㗎本身。係啊，阿謙今集都可以講阿謙，呢個好最撚都係講今集落去。我哋爭亞軍嘅，我覺得呢個我哋今日會繼續嘅，但係咧阿文咧薛之文有啲差唔多夠鐘啦，佢有繼續做嘅，咁我哋就差唔多進入去奶唔奶㗎啦，進入直路啦已經。係啦，咁我哋之前啱啱介紹嗰度要加翻佢個 IG handle。會啊。係啊。文哥多謝你今日走先啦，可以差唔多。你使唔使行先咯？如果係 ，thank you。文哥多謝，拜拜。拜。精神啊！我哋下次再拜拜。翻返嚟繼續。翻返嚟啦。啱啱文哥走啊，喂。係啦，咁咧我哋做啲咩 news 要講咧？而呢條片出街前已經出咗㗎啦，未到嘅。嚟緊3月份嘅21、22、23就係 ComplexCon 啦，係啦。咁今次就係3.0第3屆，係啦。咁入去做啲乜嘢咧？你中意潮流或者係覺得係自己潮流都要去嘅，係唔好話我知，其實你唔知嘅，你要去到感受同體驗入邊當初嘅嘢啦，同埋見到有即係可能本地嘅明星啦、外國嘅明星啦，全部都會去晒嘅。之前都有講過啦。咁喺邊度咧？喺機場發生，係啦，都係亞博，亞博係啦。咁就入場費係要嘅，咁大家要去買飛去，要支持。咁當然啦，你話嗰先啊，佢係3日，咁可以睇演唱會或者係淨係睇波睇潮流市集嘅。咁買演唱會就啲飛會貴啲，咁你就係淨係睇波鞋市集咪得咯。你哋會去？我哋會去，但係今次我哋冇擺嘅。今年係終於去行下。今年我哋今年係你哋會1日2日3日幾多日？可能去1-2日咯。我哋 guest 嘅身份去，係啦。咁啊，今年 relax 啲啦，因為其實假設呢啲咧係好費精神同埋好緊張，成個人都會瞓覺前、瞓覺後，所有嘢都好緊張嘅。所以上2年玩咗，其實都我哋都冧啊！我哋因為你哋大壇啊，好睇下，即係我哋喺 concert 嗰邊有擺過，喺市集有擺過，所以知道咧，無論你喺邊度擺咧，其實每一個單位咧都好有心機同埋好嘥時間、好嘥精神去搞呢件事。所以我覺得值得買俾錢買入場券嘅。同埋如果中意 Blackpink 嘅人咧，今次佢哋請到 Jennie 去嘅，係啦。咁啊，佢係幾多 Blackpink 係幾多個啊？4個，係啦。咁佢係其中嘅一個。咁就上年係揀咗邊個去話？你係拼年嘅新牛仔褲 New Jeans。上年係 New Jeans，今年就係 Blackpink 啦。係啦，咁就我真係睇過 New Jeans，原來真係好正。係邊方面？係咩？點樣？啲女好正，啲女好正，好正。所以 New Jeans 正啲，你老婆正啲？唉，梗係 New Jeans 啊！我知道真正嘅，全部都係屎嚟㗎嘛！啲女人喺我心目中全部都係一篤屎。係啦，你咁古董咩？越睇越似似咩，大佬？大佬啊，講心唔講金啊你！喂，咁個 ComplexCon 如果我哋去，我哋帶少少貼紙。好。希望撞到大家，跟住然後我哋派下貼紙。好。即係其實我哋 run 咗都年零啦，即係我覺得即係有啲抽獎，大家個 feedback 都高，同埋我哋個 view 數大家。其實真係唔易嘅，大佬要抽時間過嚟派嘅，要齊人。唔係依家屌你老母，我都要好轉下時間。
亦都可以講觀眾喺度睇咧，都嘥緊佢嘅時間嘅。多謝，喂，真心多謝你，多謝有留意意支持我哋嘅。係啦，我哋都係因為其實我哋都係真係吹水。喂嚟咯，咁樣就嚟撚咗。係啊，講下講下Jordan點知講下變咗而家咁樣，即係幾得輕鬆啦，即係一齊吹下水，有一個互動咁樣。但係要帶下啲波鞋嚟講啦，好多有部分人，喂，點解你冇分享波鞋嘅咁咯？哦，係啊，求其攞對講下啦。其實我有啲朋友咧，佢有睇咧，佢就即係大家而家咁樣 comment 下，當互動下啦。但係即係佢哋個意見咧就係話，喂，其實你請多啲籃球嘅人啊，或者玩波鞋嘅人啊，或者同呢一類型有關啦。即係 even 而家例如即係其實個波鞋行業係差噶嘛。咁有啲做 Nike 嘅人啊，或者點樣啊成啊，或者有啲即係可以打下格仔啊，咁樣其實又係好多嘢可以講下嘅。咁我覺得係透過我哋呢個渠道同大家互動下，再聽多啲。你哋有啲咩即係中意聽就射落嚟咯。係，都係我哋都請過，唔係我哋都有私底下同唔同人傾偈，但係我哋都唔能夠出面出樣，即係有啲係啊，有啲打格仔嘅，係啊，有啲係真係有啲尷尬啊。我兜出打埋佢咯。 18萬啦。咁啊，我冇借過㗎嘛，我淨係簽咗攞咗封信。咁啊，我又欠債18所以萬啦。係啊，所以呢啲我哋真係唔夠膽俾你哋啃啊！即係我哋自己都覺得難啃。喂，整啲奶唔奶嚟睇下先，阿軒。哇！我見到你個奶唔奶好正喎。總之我哋希望一路之後繼續有啲嘢又可以同大家互動下、送下咁樣咯。得啦，阿爺又準備下咯。喂，第一隊係咩嚟？我哋會係，哇呢個90啊！呢個奶咧，呢個呢個係 Leon Green 系列。其實 Leon Green 有好多隊，出咗好多唔同嘅地方。呢個 Leon Green colour 佢連係咪其實 Booker 都有喎。係咪狂屈嘅咧？係屈機㗎啦，其實。嗱，首先講點解佢哋講 Leon Green 先。嗱，知咧就係有溫故知新啦，唔知咧佢哋講 Leon Green 咧就係講一個顏色嘅名係來自一對MX 嘅1995年誕生嘅。咁嗰隻色就係咁嘅樣嘅。香港人，我哋香港派啦，幫佢改咗個名叫蠶蟲。咩？蠶蟲鞋。蠶蟲鞋。因為佢似嗰個蠶蟲嗰個繭啊。哦。係啦，咁其實佢來自係一個頸骨啊。胸骨啊咁樣嘅，咁而家佢就攞咗 Leon Green，即係當時 MS95嗰個色，就試下注入落其他嘅鞋度啦。咁呢個就係 Leon Green 嘅 MX1，我覺得冇問題嘅。想問一樣嘢，依個 colorway 係冇出過嚟以前？冇嘅，冇落呢對鞋即係而家中你好似出過咁樣嘅。最出 Infrared，即係你中意嗰個 AV 女優啊，係啦 MS95咯，佢應該係認到。即係將你中意嗰個 AV 女優而家着另外一件衫。其實你都會中意嘅，因為你本身中意嗰個 AV 女優嘛。哦，個玩法唔知㗎，三上游啊轉咗唔知嗰啲。我唔中意，我唔睇啊，我唔睇 AV 女優我都。我都唔睇 AV 咩嚟㗎？劇到就係我。等先啊！喂，啱啱嗰度奶啊，喂，奶唔奶？奶。係啦，奶。Leon Green MS1啊，咁呢對鞋90係90，係啦。咁我估計係千零蚊到啦。喂，呢對鞋出你哋可唔可以提我？好，呢靚喎呢對鞋，我覺得。哇！呢對黐線喎。喂，呢對有 feel 喎，呢對。呢對以前好似有幾對 CD 噶嘛，唔係邊嚟嘅？佢有跟幾對 CD 嘅鞋嚟㗎。點解咁多個色嘅？呢對7代定9代啊？好似有4隻 CD 定5隻 CD 嘅嗰陣時，係啦。咁就嚟緊，好似今年話係會再出嘅。咁就當時呢對鞋係炒到萬零蚊港幣嘅。我曾經見過一個人着，嗰個叫 Raymond， 係我哋一個客戶嚟嘅，我就未見過人着啦。7代如果以當時籃球鞋嚟計，已經係非常之好着嘅。我有着過，我着過，係啦。咁我想問呢個係咩阿賢？可唔可以講下呢個7代係咩意思啊？呢一個總之我唔記得個名啦。總之佢個包裝連幾隻 CD 嘅。CD 我聽緊 CD。係啦，好似奧運5環嗰隻 CD 咁樣嘅。係。但係我 exactly 個名係點解會出我已經唔記得咗啦。係啦。哦 OK。咁就因為佢再重出咁嘅意思咯。嗱，個正在咩咧？應該如無就係講緊奧運嘅，因為呢度係用咗9字。9字咩意思啊？奧運咧就唔係即係嚟你 Jordan 係23啦，你奧運就唔係着23嘅。Jordan係9號噶嘛？係啦1、2、3、4、7、8咁樣排落去嘅。咁點解佢係9號嘅？唔知佢自己揀咯。總之呢度係45啊嘛。4係啊4+5啊，4+5係9咯。哦，所以揀9。記得。我
百佳都係9號，我都係9號，我都 Jordan 喎，我都9號，可以。係咯，我都9號。嗱講返先 Olympic 45係佢哥哥個號碼，所以 Jordan 就係一半，22.5進一，所以23啦。奧運因為4加5係9，所以着9號，係啊，記得啦。呢個奧運嚟嘅，係啦。呢度係幾型啊？呢度係我奶零幾年08年啊，奶08啊， Mirror。我記得嗰陣時係08年出嘅，係啊，皮機嘢㗎。你奶唔奶？呢度係着短褲幾撚型，我覺得呢個係。要啊，要奶買下咯。奶。你估呢啲香港 Nike Store 會唔會有咧？會㗎，到時應該都會啊，千零蚊港幣。瞓喺度任你買，係啊，任試任屌啊！你屌啊？你奶啊？不過真係擺到㗎啦。幫我睇實物，到時要睇實物。係啊。哦，跟5隻 CD 啊，有5隻 CD 啊，5個色嘅。唔係咩事5環咯，唔知5環咯，唔知播咩㗎啦，播國歌咯。好，下一句。喂，呢對係咪好正啊？其實。誒都係奧運，但係呢度當時香港有行貨嘅呢度我唔奶喎，呢度咧我撚鳩呢我奶㗎。 Google 咁樣樣係嘛個。？你奶唔奶我 Google 唔我撚柒鳩啊！嗱幾真啊！一個按撚柒鳩嗰個照跟㗎，照跟唔會話按柒鳩誒咁誒，死得佢按柒鳩我唔跟嗱，即係我哋好撚真啊嚇。OK，即係唔係唔正啊？我有經歷過嘅，蝕可以着。當時仲有一奧對運5環色。祖雲達斯，係啊，我跟喂，如果佢喺呢個跟咯呢一度轉埋奧5運環咧，就正黐線。屌你諗咩？你真係玩波鞋？濕氣啊！嗱你放心啊，你真係玩波鞋？呢一對鞋咧肯定係PE 嚟㗎啦。你啱啱講嗰個5環，嗰對係落場㗎啦。哦，呢對係 fans 版自己改嚟㗎。我奶啊，主角奶兩個奶，奶奶奶。嗱都奶呢個由屌到奶啦，嗱都好撚真。係嗱呢個感染嗱到，我唔係我屌啫，我冇可以話奶。我屌人！哇呢對好撚勁！我呢對 premium，呢對好貴嘅一對，嗱600蚊美金買定價。 MS 啊，防水、防震、防癌咁喎。識飛啊可能。防盜添啊 Hermes 袋添喎，直頭玩到。佢係做，luxury leather。luxury 即係解貴價系列，唔奶呢對好撚貴價系列。我又奶喎，我唔奶，我唔奶，唔奶，我都唔識你。純粹係乘機介紹下啲咁貴定價嘅鞋。要擺喺呢度，但係呢對唔撚奶。哦，佢擺個 LMS 袋喺度，俾人哋知道佢可以襯啲咁貴嘅嘢。有錢就唔撚一撚定係型咯，只係話。定價貴咯，都靚嘅。放心啦，呢啲肯定冇炒價。其實我覺得咧，佢正在係咩咧？佢係用咗 one piece 去做，佢全 one piece 嘅。嚟到呢度咧，呢度有壓紋，呢個又做怪獸壓紋，再加個 jewelry tick 咧，其實呢度係都幾特別嘅。呢個個膊頭咯，有冇啲心動想買？都係唔買㗎啦。唔係因為我覺得其實我幾中意咧 jewelry 嘅 tick 嘅，MX1 嘅 jewelry tick 咧都好靚㗎。但係呢對唔奶。唔奶。但係東堂嗰一尺嘅，當年我嗰一尺。講緊呢一個 tick 嘅誕生應該係中統開始用，2000年代 Air Force One 嘅中筒，2000年左右。OK，唔奶。唔奶。喂，跟住講唔撚可唔可以多，講少少嗰個 tick 啊？講俾佢聽啊。喂 jewelry tick 喂，啊，嚟自於細 tick 啊係啊細 tick 咯，可唔可以講少少啊？ ，mid cut 㗎嘛，好似係。mid cut 出先嘅，咁其實 Air Force One 最正宗就一定係高筒，然後低筒，咁佢係一對籃球鞋。咁去到好似90年代尾左右啦，就出咗一紮電光式嘅 jewelry tick，咁佢全部都係突出嚟，咁有電光綠啊、藍啊、紅啊、橙咁樣嘅。咁全亞洲最多人要咧就係日本，日本係差唔多掃晒全球嘅 jewelry tick 擺晒喺日本嘅。係啦，咁啊呢一個 tick 咧就消失咗好多年㗎啦，近呢幾年 Nike 開始用翻啦，係啦，韓國都中意嘅呢個 jewelry tick，係啦，咁啊呢個咁而家佢就將呢個 tick 咧就擠埋落去一個細 tick 啲嘅，通常個 jewelry tick 係做細個嘅，係啦，哦，收，唔該然。係啦，呢個好緊要，呢個 sharing 好撚緊要呢個。即係你見到呢啲唔係新嘢嚟嘅，佢用翻啲舊嘢係啦嚟再做翻。但係呢啲 all black 都係屈機㗎啦，係啊。係啊，呢個細 tick 係好特別㗎，我覺得。哦，就係呢個。呢啲系列倒落去。嗱，呢啲 MIC 嗰啲啊，嗰陣時好興㗎。邊個呢個？呢啲細 tick。哇！日本真係但係嗰陣時我中意㗎。哦，係啊。係啊。香港有冇中意咧？香港冇行過嘅。我自己話我哋好似我諗。New York 嗰啲都好誇張。好 ，next 全部都唔奶。哇！呢對咩嚟㗎？喂，呢對好勁咁喎，呢對。白足寶寶。Nick Quick Max 啊！哇！呢個叫 Nick Quick Max 喎，新嘅 Air Max 系列啦，叫 Nick Quick 液體氣墊。喂，即係用翻 Vapor Max 嗰套嘢喎。哦，佢對鞋唔小心踩到杯珍珠奶茶，啲啲珍珠，可能係會唔會係羊屎啊？又係屎金佬。
係嘛？踩到杯珍珠奶茶啫，係啊，蜥蜴啊，勁啊！都係啊係啊佢係啊！係跟玩 ACG 嗰熱熔套啊熱熔嗰下嘢啊 ACG 而家獨立咗啊嘛，正。啊！喂呢度奶呢度，你記得講呢度？喂，啱啱未講啊，MX95咪出嘅，係 Neon Green 個系列嗰啲 T 嘅，哦啲 T 好啦，好撚黐線黐線，係佢有嗰啲放返落去先脊骨啊，脊骨嗰啲我即刻 share 過嚟。耶，放翻過先。哦，喂呢度奶唔奶你哋？開個，你睇下先。你幫我開個 quick share，等先。好黐線啊！就係要 share 埋俾咁多位觀眾，淨係 T 恤。淨係 T 恤一件，呢一件夠噶啦，其他可以掉晒嘅燒位啊！直接佢出咗啲咩做？太恐怖啦！呢件 T，呢件 T 真係一出我真係買幾件嘅，佢就出咗啲咩？啲我哥買一單噶啦，直接呢件哇呢個哇！我成件 Palace 嗰啲咁樣喎。好撚 Palace 得係咁嘅咩？咩？日本有個 Capital 又係好中意行骷髏骨頭，我都好中意噶。佢出咗 MX95就係用呢啲 spine 啊、脊骨啊、胸骨啊，去做啊你人體嘅骨嘅結諗出嚟構去諗嗰對鞋出嚟。而家佢將嗰啲嘢我哋睇下 MX95啊，哇！跟住中間嗰塊膠啊，嗰塊橋嗰塊膠啊，哇！MX95啊，哇！黐線嘅呢件 T，阿哥你買幾多件啊？呢個哇！呢件嘢真係好得人驚，肯定將來都大前途無可限量啊！呢件嘢呢度係我幾撚中意，但係呢度係有啲貴嘅。 15件啦，因為咧，佢呢對鞋上一次出咧係由 Big Bubble 有 print 做翻95嗰個 Big Bubble，即係嗰個 Air 啊。係以前當年出嗰對會有寫住15 PSI 嘅，係。而家上年定係上年出嗰對咧都係寫住呢個㗎。但係所以就咁今年貴。係啦，但係今年咧佢唔係量少啊，佢出得好密啊，出2轉定3轉噶嘛。因為第一轉少啊，買唔到啊，冇人買到啊。而家再出翻啊，但係就好似冇咗 PSI 啦，冇咗嗰個印 Air 嗰嘢。好，哦諗緊呢個先，奶唔奶？奶啊！我都奶㗎，其實可以試下啲新嘢。因為咧，我最中意，因為始終 Nike 玩幾靚 Air 玩空氣呢樣嘢。原來上面都用咗95嗰個鞋帶嘅喎。係喎。呢度成咪佢黑綠呢個好撚型啊，好癲啊！嗰個蜥蜴定嗰個 Vapor Max 你都好癲啦。即買啦，係。即刻可以踩個 Air 喎，幾勁啊，大佬！奶，怪啲，我都奶，好，大個奶，好，哇！跟住呢個喂，今日咩都奶㗎喂，今日呢一對咧好撚恐怖，咁多腳鳩埋，係點啊？帶，係啊，首先咩啊？呢度 fit get 唔到喎。呢個 Yoto 嚟㗎，哇！黐撚線呢對鞋，係咪？首先呢對鞋咧，首先已經喺香港啦，呢對鞋未出嘅，已經喺香港。係。咁香港有一個收藏家咧， IG 名，我哋叫IG 名啦，叫登 SB Forever，係啦，佢叫阿輝，係輝哥，係啦，咁就阿呢對係一對 unrelease 嘅鞋，係係。啦，咁究竟係咪 unrelease sample 咧？我唔肯定，但係呢對鞋將會出，俾好貴嘅價錢，好貴嘅價錢。通常呢種係兩樣嘢，你自己去揾，或者人哋知道你嘅 collection 有翻咁上下咧，就揾你買。問題呢度係 sample 定係？我唔知啊，只係話將會出嘅鞋咯。上啲計 Sam 啦，係嘛？其實最撚黐線係咩咧？點解阿謙要講好撚黐線咧 ？Yoto 係踩板世界冠軍金牌，咁啱嘅，亦都係燈嘅，但係今次係燈喺 Air Force One 度呈現出嚟，所以係好撚黐線。但係佢冇叫燈喎呢對。 Air Force One 啊嘛，我知啊。點會燈啊？你話燈喺呈現出嚟啊嘛。用 Nike SB 呈現出嚟嘅 Air Force 即係佢 Force 哋合作嘅嘅 SB 咯。嗱，同埋咧，其實咧，咪即係早嗰輪我哋奶唔奶上一集咪有幾隻色咯嗰啲變咗樣㗎，嗰嗰啲有啲變樣㗎。但係今次鳩撚屎係咩咧？Air Force One 內真係籃球鞋，1983年，1983年第一對 Air Force One 咧就係中間行網嘅。哦。佢今次係扮翻嗰下嘢，即係做翻1983年嗰下。喂，連呢度都上轉咗 Yoto，係咯，係啊，寫住平時寫 Air 㗎嘛。佢都用 OG 色啦。係啦，可以講翻，即係除咗佢係一對 Air 嗱，我而家盡量光速揾張相。喂，其實我想問，即係82啊，而家不斷用翻啲舊 model，跟住然後放啲新嘅 hit 嘅人落去，跟住然後又再做，其實少少揾鳩笨。佢個套路啦都係咁嘅。係咯，可唔可以咁講咧？sorry，少少揾鳩笨喎真係。佢歷來都係咁嘅。同埋呢度係
我覺得唔撚靚咯，呢做乜撚嘢？坦白講啊，全白 Air Force 仲撚正喎，好似我覺得 OK 嘅，但係至於係咪真係要着咧，我覺得係唔使着嘅。個底有黃黃地冷係舊咁啊。嗰個 Yoto 嘅鞋我本身嗰對都冇㗎啦，係再加上咧 Air Force One 太多好嘢，我着 Walker Fella 我都未着佢啦。係咯，係咪？係咯，我就係覺得係咁樣少少當鳩我哋笨撚柒落去。嗱，我覺得咧佢係好 OG 式 OK 嘅。嗱呢個就係1982年嗰個啦。佢用埋條鞋帶都仆街啦，佢條鞋帶。哦，呢個1982嗰個啦。喂，你入得犀利啲啊！如果咁樣，你會入得好其實好撚癲啦，因為係啊，你會入得佢攞咗好撚型。40幾年前嗰個功力擠落對，我哋咪有咯。但係佢唔有人講話佢40幾年功力嗰啲。我 Nike 永遠唔會講㗎，係等自己揾啦，等啲人自己知嘅。哦，所以如果有玩開啲鞋帶睇咧都，O 嘢喎，佢就攞呢一下嘢懟落去咯，鞋帶都 O 嘢喎，睇鞋帶。呢條鞋帶都舊嘢嚟喎，鞋帶都舊嘢睇。用布嘅鞋帶咯但係唔係呢條鞋帶嚟嘅。 ，AJKO。嗯。嚇鳩撚屎咧就係哇好撚鳩撚屎呢對我睇鞋，你做咩啊？但係唯獨是冇變到咧係佢冇打窿，哦冇打窿，同埋呢度好似有個彈弓嘢嘅喎，乜撚嘢啊？唔係呢個都係鞋扣嚟嘅好多鞋扣，好撚黐線，呢對鞋好撚黐線。係喎，個橡筋嚟喎，彈弓。我奶係啊，因為佢改甩埋名啊，我唔奶啊！呢個奶咯好撚我撚鳩呢題，我覺得。 3-1。呢圖好撚地踩班咪踩班咯，A 咩 Force One 嘅。冇佢被逼㗎，因為始終佢冇得揀㗎。 Air Force One 咧嚟咗有 scale 有啲勁嘅燈咧，Supreme 燈啊、巴黎燈嗰啲咧有 Air Force One 版㗎。係，嗯，即係佢同 Street 都係一個好勁另外一個世界嘅嘢嚟嗰個係。哇，好撚得人驚喎。原裝未聽過。裝 Nike 出㗎 Supreme 02啊、巴黎啊、雀仔啊、倫敦啊，好似倫敦都有冇？其實如果要講呢個可以咧，跟翻喎，呢個想唔知冇撚面要係啊要其實82、揾下83嗰啲鞋頭係冇窿窿啊嘛，佢都有懟埋落去嘅，好撚癲！呢對鞋係基本上攞咗82、83嗰啲嘢懟落去最 Nike SB 度。但係如果佢3-1係 SB 係 skate 個鞋底有 Air Force One 咁厚，唔知吊唔吊得住咧？冇啊！佢去撚到 MS95都佢攞嚟踩板，你就知佢係咯，呢啲好撚平㗎啦個底。唔係咁，唔係係95都得，係係95都得呢個冇嘢啦。係。大家從來未撚出過有波鞋着皮鞋都 skate 到嘅。嗱，如果大家想睇啲 Nike SB 稀有嘅，嗯，除咗本土咧得本土如果唔計波鞋鋪啊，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 reference 嚟嘅。嗯， IG 係咩啊？跟 SB 係啦，佢入邊我幫你寫，佢會 tag 翻出嚟。係啊，佢係搜羅好多全世界嘅稀有 Nike SB，而佢因為唔係波鞋鋪，亦都唔係一個 reseller，佢大部分情況都係儲嘅。係咁當然啦，你又話你唔好講咁多啦，俾1億佢放唔放，梗係放晒俾你啦。但係佢唔係係啦，佢唔係一個轉售嘅轉賣嘅一個人嚟嘅，佢係多於收藏嘅。係啦，咁啊大家可以 follow 佢，關注下。嘢嘢放去 IG 上先。係啦，跟住就呢度信下實物喎，呢度。呢對係啊，咁就完啦。今日大致上，但係呢對係好撚黐線嘅嘢嚟嘅。我想睇下實物啦，呢度。佢將對高筒變緊咗低筒啊呢個啊，呢個真係黐線嘅呢個。 ！15件都搭到你咯。黐線嘅真係。係啊，嗱點解要鞋底嚟㗎喎？喂，點解要講翻啱啱好似有講到啊？MS95咧，我哋香港叫蠶蟲鞋，但係其實個設計師咧係用咗胸骨同埋背脊骨我啱啱講咗，我幫你做咗㗎啦，喂係啦，我啱啱發現到一樣嘢，你見到咧呢兩個膊頭咧，係嗰兩個鞋位鞋踭咯，佢咪一個咁嘅形狀嘅，係啊係啊鞋踭，因為啊，就係個好撚黐線胸骨連條脊骨。屌你老味，震到腳鳩埋係嘛？好啲喎，真係。唔使驚啊！MS9 我着到爛㗎嗰陣時，好甩底㗎。喎。喂，加翻我90年代本漫畫麻辣乜春啊？麻辣教師，攞一樣嘢係啦，攞一樣嘢出嚟換一架車， BMW 知唔知攞咩出嚟換啊？呢個呢度係。係啊， What the fuck？攞對鞋嗱加翻落去，即刻揾俾你睇。攞對鞋， cap 到嚟。我要換你架 BMW。哇！所以喺日本仔係神嘅，神 MS95。喂，呢台我想買，但係2000蚊好撚貴，即係使唔使2000？唔使啊，再等下啦，會有㗎啦，可能。係咯，而家依一刻香港地你明唔明啊？電費又話要加1000幾2000蚊。電費咁貴嘅咩？你嗰度有啊，開冷氣俾啲都係 F17櫃桶㗎啦， cap 落嚟呢個，睇咩咧？係 F17櫃桶㗎啦。呢個係好撚我多過嚟先我過嚟先嗰啲叫咩啊？喂，嗱，我都要早走先，你哋繼續埋尾。我嗰邊有隻嘢要搞，好差唔多7-8㗎啦。 1分鐘得唔得？last 1分鐘。喂，好，我哋收呢個。有啲咩教我哋？ subscribe share 係啦，喂，總之我哋一路會繼續拍。係我哋啱啱上個新年嘅時候 miss 咗，咁希望大家我見有新 feature 有字幕咯喎，開始
字幕係 YouTube 自己帶出嚟哦嘅。，fantastic，我哋有字幕啦， YouTube 我哋有 budget 啦，我哋有37要好快講一講先，啱啱抽獎中獎嗰啲人 IGDM 我哋，因為 YouTube 你揾唔到我哋， Yes 係啦 IG 係啦，證明你係嗰個 account， Yes 截圖俾我哋，係啦，我哋會同你聯絡㗎啦。 OK，係啦。 Thank you 咁就總之繼續支持我哋 share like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我哋會繼續拍更加多嘅片俾大家睇。我下次睇下有啲咩可以再。啱啱又請下人咯係啊，請下人上嚟傾下咯。拉時我哋擺多下年好嘛好？2026年嗱，大家運身體健康最緊身體健康要事步步高升，一馬當先。睇到好啦。好， Let's go，拜 peace，拜 bye。